好，咁呢條片咧，我都係冇寫稿啊，可能會講得比較甩咳噶，唔好介意啊，咁我盡量諗清楚先講啊。之前咧我就提過一個耳機咧，100零蚊價位啊，淘寶買啊，但係咧我用嚟剪片啊、睇片啊、聽音樂都係冇投訴嘅，即係雖然冇頂級，即係幾千蚊嘅音質，但係真係唔覺用緊啲平嘢嘅，就係呢個。咁但係呢個之前講過啦，唔講。今次咧我去到盡啊，我就揾咧飯盒價錢嘅開放式掛耳式耳機啊。咁就價位分別係40同埋20嘅，咁20呢個係單邊嘅啦。開埋呢個樣先睇到個樣。咁就我俾埋個評分啦，個評分咧呢個俾7分，呢個俾8分，呢個俾9分嘅。呢個真係太好用啦，同埋好輕，得9 grams 啫。但係呢個係左邊耳仔嘅版本，咁全部都係喺同一間網店買嘅。咁初初咧，我本身咧就俾呢個耳機咧係唔係俾7分嘅，我係俾0.5分，因為我唔識用啊。咁原來咧呢度咧係，譬如呢邊左邊啦，佢掛完耳仔之後咧係要校翻個角度，咁先會聽得清楚。咁所以咧呢個而家我聽得清楚之後咧，我都俾7分佢啦。呢個樣好靚嘅，就係閃閃令咁，即係好似即係好高檔咁，但係真係40蚊。呢個咧就掛得好舒服嘅，呢個就冇得校角度啊。咁掛喺左邊啦，呢個係喇叭嚟，呢個係掛喺耳仔後邊。呢個咧佢有個缺點嘅就係可能你部電話咧，你擺落褲袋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斷線啊，連唔到。咁最好咧唔好一路行街一路擺喺褲袋聽啊，即係靜止喺茶餐廳啊、食飯嘅時候睇下片啊，咁樣就啱用嘅。呢個咧我就出門必備啊，因為咧佢真係好舒服啦，同埋好小巧啦，同埋電量係喪勁啦。譬如我12點鐘開工咧，到夜晚8點長帶住咧，即係都間中睇下片啊，講下 WhatsApp 啊，仲有成60% 電嘅，20蚊啫喎。同埋個收音係好清嘅，真係俾個 demo 你聽下個咪嗰個質素。好啦，我左邊單邊呢個咧掛耳仔啦，咁戴埋電單車頭盔咧，都係好舒服嘅。同埋咧，仲係講到電話，仲係講到 WhatsApp 嘅。即係當然停車嘅時候啦嚇，咁就冇問題，係完全係日常對答冇問題。呢個咧可能咧佢會唔着啊，我買翻嚟嘅時候唔着，要插電啊。全部都係呢3本全部都 USB-C 插電噶啦。咁開關喺邊咧？係真係唔知啊！初係睇翻說明書，原來呢個窿咧，呢個窿仔就開關啦。咁撳實佢，係着咗綠燈就係係啦，用得噶啦。你播音樂添，係一撳咧，佢就啲音樂停咗。而家係用緊單邊嗰個俾9分嗰個耳機嚟錄音 ，testing。而家我用緊雙邊橙黑色嗰盒，我俾8分嗰盒嚟錄音 ，testing。而家用緊白色嗰對，我俾7分嗰對耳機嚟錄音 ，testing。真心忠告啊！如果想喺淘寶揾一個頭戴式嘅全耳罩耳機咧，唔好揾100蚊樓下價位嗰啲啊！我而家呢度有一個，咁就佢個根本係連唔到藍牙，係壞嘅，同埋有電係壞嘅，咁我攞嚟駁有線駁落電視用嘅啫。